今日咧係1月22號，咁咧就搽咗精華5個幾月啦。咁我今日非常開心，因為咧呢5個幾月我第一次紮頭髮。咁咧點解第一次紮頭髮咧？因為露頭皮咯，以前露得非常之嚴重。咁我一次露頭皮咧，以前未搽精華咧，就會要搽遮醜粉嘅。但係依家你睇下我唔使，完全咧冇露頭皮喎。咁我以前咧咁樣紮咧，頭頂又禿啦，露好多頭皮啦，側邊又露好多頭皮咧，左右都係露好多頭皮嘅，根本紮唔到頭髮。咁要紮要點咧？要用呢個遮醜粉。嗱，呢個遮醜粉咧開過嘅，所以係有證據嘅，即係呢個。咁咧我就要通常我要入好幾支翻屋企嘅，如果唔係咧好快用完。咁但係今日咧就冇用遮醜粉，完全咧係遮到頭皮喎。你睇下，我以前咧咁樣已經係好多位都係露晒出嚟㗎啦。呢個都係咁，所以咧去到後期咧，我已經唔係好敢紮頭髮啦，因為紮唔到。再加埋我依家比較圓啦，咁圓紮頭髮就唔好睇嘅。所以咧今日咧突然間有個諗法，不如紮頭髮睇下會唔會再露頭皮啦。今日係冇露頭皮，同埋係冇搽遮醜粉嘅，一啲都冇搽。因為咧，如果搽遮醜粉咧，我一摸上去咧隻手就會變成黑色㗎啦。係我哋呢隻即人參啦、苦參啦、知母啦、何首烏啦、七白葉啦。有蘆薈啦，有17種嘅植物嘅提取物啦，草本嘅植物提取物。咁佢冇激素，冇冇香精嘅，冇呢個酒精成分嘅。因為呢啲成分有機會咧係會過敏嘅，呢啲成分都冇嘅。佢裏邊咧係好溫和嘅。唔係假髮嚟嘅，係真髮嚟嘅，係真正我嘅頭髮嚟，唔係黐上去嘅，完全係我自己頭髮嚟嘅。咁所以我依家呢度啲頭髮多咗㗎啦。你睇翻我之前嘅視頻嗰啲頭髮好少啊，呢個位好少㗎咋。咁但係依家多咗啦。咁啊，今日嘅進度非常之開心咧，就係我可以紮頭髮而唔需要搽遮醜粉啦，唔需要露頭皮啦。咁我同以前嘅差別好大啦。之前咧就紮頭髮一定要一定會露頭皮咯。咁所以好煩嘅。咁依家紮頭髮唔驚啦，因為兩邊都開始濃密啲啦。咁頭髮又長翻出嚟，又係濃密咗。咁依家咧自從搽咗精華咧，我完全冇搽遮醜粉啦，完全冇再戴過假髮。嚟緊要去朋友嘅宴會咧，都唔需要再戴假髮啦，就咁用呢把頭髮去。到咧我就你見到啦，8月9月嗰啲頭髮你簡直不堪入目啦，即係連我自己望影翻啲相嗰啲影片，我自己都嚇親。所以其實你要即係無論點都好，你都要去試噶啦。即係等於個蘋果甜唔甜，商家話俾你聽好甜，梗係話好甜啦。但係你唔食過，你唔知甜唔甜噶嘛。你真係要試過你先知。但係試咧就唔係食一個蘋果咁簡單，氧化嘅嘢咧，你唔到3至6個月咧，你就唔使追尋個答案，你就乖乖地傻，我哋叫傻人有傻福啊，就傻傻地去用，早晚咁用，係咁按佢，少啲洗頭。你即係呢幾部曲你照做，你就會見到效果。但係你要聽話就係你要影相，你要影片。你冇呢啲咧，你會唔知道個分別喺邊。譬如我嗰日佢幫我妹咧去用精華教佢用啦，我係事先要影晒所有相同埋拍埋影片，然後 send 埋俾佢嘅，即係俾佢做一啲嘅 proof 咧，佢之後係咩狀況。如果你唔影，佢又唔影，其實完全咧你之後好翻啲咧，你都會覺得都唔關成日精華事，會係咁嘅，因為人偏向負面。偏向會覺得都唔關你事咁樣咯，但係其實唔係啊！你生咗好多頭髮，你可能唔知，因為你頭頂你呢啲位你都見唔到，你就係見到呢度啫嘛。
咁所以我就鼓勵你咧，無論你咩心態都好，你一定要影相，你俾自己有少少嘅鼓勵咯。譬如頭髮有長有好啲嘅，有長翻出嚟，你會對自己有啲信心啊嘛。你對即係你會開心啲咯。你諗下，我今日點解咁開心？因為我真係紮頭髮紮到後期唔敢再紮啦，因為露晒頭皮兩邊露晒啊，真係好核突啊！咁我中意靚噶嘛，但係我都唔得啊，唔紮得啊，因為唔好睇啊。咁點算咧？咁咪唔紮咯。咁所以其實我之後就唔敢再紮啦。我個 friend 同我講：你撥下去啦。其實嗰刻我心都涼埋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唔關佢事啊，而係我知道我露得好緊要，你冇再講啊！我都冇辦法啊，我都揾唔到方法，我已經使咗好多錢都唔 work 啊，咁點啫？咁唯有咁咯。咁但係其實感恩身邊嘅人想提你，其實佢唔錫你，佢唔會提你噶嘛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咧呢隻精華真係幫到手，佢可以激活我哋嘅毛囊啦，讓到啲頭髮咧吸收營養。咁可以讓到嗰個頭皮環境咧水有平衡啦，同埋保濕嘅功效，仲有佢滋養個頭皮，即係潤膚，即係滋養嘅頭皮又潤膚，潤個皮膚啫，頭皮。咁頭皮同埋塊面係同一張皮嚟嘅，所以其實你養塊面，你都要養埋個頭皮，先至叫正常。如果你頭皮老啲咧，你塊面咧都係會老啲嘅。所以養頭皮咧，原來係好重要，只不過我哋比較忽略佢，因為頭髮遮住咗嘛。咁今日咧就係呢隻精華咧可以幫到手，同埋咧我哋呢隻精華咧有至尊嘅套裝嘅，可以用足。如果半個頭或者係局部可以用足1年。咁如果咧係全頭可以用足半年，咁半年你已經唔需要再用其他嘢啦，你就咁用呢隻精華，你係早晚咁樣搽。咁至尊嗰個套裝咧就最平嘅，咁所以咧我鼓勵你咧真係用至尊，因為你出到去真係好多錢嘅，即係慢慢聲你先落到樓啊！我哋呢個好平㗎咋，但係佢平你唔好以為佢好差喎，佢好平，佢裏邊嘅料係靚料嚟㗎。因為咧我自己受過呢一個苦咧，我好明白，所以我唔想做得太貴俾你哋去買。我好想咧，無論你係有錢嘅人，無論你係經濟較為需要嘅人，都可以買得到，而唔需要因為貴而用唔到。咁所以我好想大家，無論你咩嘅經濟環境，你都可以咧用到呢隻精華，可以咧讓你頭髮咧可以生翻出嚟。因為其實你個頭髮生翻出嚟濃密啲咧，頭髮濃密啲咧，你個樣都會有自信啲嘅。咁當然啦，你真係要早晚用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喺呢個祝福你咧，用呢隻精華咧，你頭髮變濃密啲，你嘅樣都靚啲，心情都好啲，係啦，自信就翻嚟，係啊，好啊，多謝大家。